你而家玩緊乜嘢啊？而家玩緊火車仔。火車仔？邊個同你砌㗎？舅父。舅父啊？呢度係邊度嚟㗎？呢度？呢度啊？依咩區嚟㗎？呢個係Lego區。跟住你行去介紹啊。呢個就係火車行嘅。火車行嘅，跟住咧？呢個就係橋站，就係呢個2號。2號站啊？邊個啊？係啊，跟住呢個係木舟站，就係4號。4號啊？呢個。邊個啊？呢個站咧就係1號。1號站。呢個站係新聞站，係3號。3號站。哇！係咪呢個係咪有一間屋㗎咋？係啊，一間屋㗎。嗰個迴旋處冇嘢嘅，之前有架大車㗎好似。個迴旋處冇嘢嘅。冇嘢。係啊。有個大車喺嗰邊咧。喺嗰度啊！係啊，係喎，走咗出嚟。就係呢隻仔。啊。你影下佢哋啊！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佢哋係咪好快啊？啊。都係篤咗㗎，呢啲人睇嚟搞到我。啊。以為有街係。啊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